大家好啊，我係唐中信。犯太歲咧係人都知嘅，咁但係太歲壓祭主咧就唔少人未聽過。咁佢俾通勝咧就用紅色嘅字放咗喺第2頁，咁又點會唔重要呢？嗱，犯忌仲可大可小添，我都見過唔少奇形怪狀嘅後果嘅。咁最緊要咧嘅避忌咧有2件事啊，就係去喪禮同埋探重病。其實壓祭主係道家法門啊，要自己計咧都唔難嘅。咁計咗啊，知道自己中，咁係盡量避下咯。咁煩少好多噶。咁如果避無可避，一定要做少少嘢咧，就係去減低呢個傷害，唔好怕煩。咁試過有客人咧明知犯忌都要做，咁即係最後家人咧犯埋官非添。咁雖然咧都救到佢啊，咁但係就即係差唔多要坐監喎，咁已經咧夠晒驚嚇噶啦，咁大家小心。